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喺上海嘅船展裏邊嘅展廳啦。咁主要咧就係咧係展示一下咧我哋喺香港代理嘅嗰隻嘅品牌 Saupa 啦。咁啊睇下呢度咧有冇人對呢隻 Saupa 呢隻意大利嘅遊艇有興趣啦。咁啊雖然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展廳，咁純粹咧係志在參與。咁啊希望咧係同呢度嘅周圍嘅朋友啦，又或者咧呢度嘅行家咧就傾下偈嘅。咁啊個收穫都唔錯啊！我覺得有啲嘢都值得去同大家分享一下㗎。喂，咁巧嘅？唔係啊嘛，喺呢度撞到你。姐路，喂，你嚟捧我場㗎？我冇嗱，好老實咧，我喺門口入嚟咧，我就問下有冇機會撞到 Terry，係冇夾過嘅，係嘛？我完全冇預計。你喎，我哋喺邊度啊？上海係咪呢度？上海嚟㗎。我哋唔係黃金海岸喎。係咯。係啊，我哋喺上海喎。我真係估唔到啊！我估唔到。但係呢個船展我就未去擺到，未擺過啦。我哋參加咗好多次。係。我今日嚟到都仲係搞緊自己嘅嗰檔攤，我都未出去睇過。啱過嚟得唔得啊？裏邊嗰啲嘢。氣氛好好啦。係啊，咁好多其他船嘅周邊設施埋。係。講真嘅，咁但係你話真係船咧，暫時望落就唔多。係。唔多。想買船嗰啲，我相信就有啲失望。係。你哋玩家，你而家想換船係嘛？我想嚟八下嘅咋，其實純粹 shopping 咁啊睇下。太細隻啦，招呼唔到你。先講，我哋太細隻啦，啲嘢好講，啲嘢好講。已經你哋 upgrade 到你唔係一個 level 嚟嘅。不過無論點啦，喺度好多嘢。係啊，好正啊，好正。好有氣氛。我都好多嘢啊，即係我未睇完啊，但係我見好多新嘅設備咧，我都未見過，幾好啊！同埋隔離有啲好多釣魚嘅用品啊，又係好正，好多釣魚用品可以睇下。而家有時間過啫。香港船展你參加得多啦，係嘛？係。呢個上海船展你參加過未？未。內地第一次。就知咗你啦，就知你啦，第一次。純粹發下嘴巴。我喺大陸嘅船展我都係第一次做喎。我嚟參觀船展有多次啦。但係真係玩個檔攤咧，我都係第一次。好有趣啊！好有趣，真係估唔到撞到你。係啦，即係我冇諗嗱，即係坦白講，我都冇諗住撞到香港人嘅，仲有好多學生添，係嘛？仲要玩緊船嘅呢啲高手嚟嘅呢啲，玩船高手嚟嘅。千祈唔好咁講，都係跟阿 Terry 學嘢嘅啫。玩緊啲即係咁耐船咧，都仲繼續玩緊咧。點解有咩心得？喂，玩緊嚟到呢度。講心得嚟嘅，講下玩船有冇玩啊？咁講啦，其實每一個階段嘅，我覺得，即係首先都係由阿 Terry 即係令到我入嚟玩船嘅。咁啊都成20幾年、廿幾年啦。因為嗰陣時我兩個女未出世。我記得大緊肚嗰陣時喺船度。我而家個女差唔多22歲啦。哇！所以就知道應該超過20幾年啦。哇！咁咧就跟住又發覺原來船係好有趣嘅嘢。嗰陣時啱啱玩咧，就真係好有興趣去外國嘅船展添。係啦。咁但係就一段時間啦，因為可能小朋友又忙啦，咁啊停咗一段時間，咁而家再玩翻啦。咁又想睇翻呢個感覺，攞翻呢個感覺。同埋香港有船展，而家又即係少咗，佢規模冇呢個咁大咯，我只可以話少咗，即係喺船展會吸收到好多玩船嘅新嘅知識啦。好有趣嘅，每一隻船都唔同嘅。係啊，咁啊，遲啲你話去咩嘛？去歐洲睇啊嘛。我會安排一個，多好難啊，多好難。一個好想去康城嗰個係嘛？係啊，嗰個幾好嘅，幾好嘅。咁啊，睇完未喺度？未啊，未睇完，差唔多啦。我陣間都會過嚟睇下。你睇完先。好，陣間一齊食飯好嘛？好，一齊食飯。OK。好，拜拜。
嗱，雖然咧就係冇乜船啦，咁但係咧都見到呢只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咁呢只咧都成30幾40尺嘅喎。咁呢一隻船咧就專係咧係做釣魚嘅。個外形一般啦。嗱，其實咧釣魚咧就唔需要好好嘅外形嘅，最緊要就係佢嗰個嘅空間啦咁。咁你發覺點解呢一隻船咧後邊呢個位咁仲長過部機嘅咁，係冇特別 ？OK， 我話俾你聽點解啊嗱。呢隻船咧就我哋叫做 walk around， 即係話咧隻船咧係好容易咧係揼揼跨咁喺度咧係釣魚嘅。咁見到咧佢呢度咧好高嘅，咁可以防止啲咧跌落海啦。頭先我咧就話咧呢度咧係點解咁長嘅行到個部機後邊嘅？因為咧佢哋想話喺呢一個地方最盡個盡頭釣魚嘅話咧，嗰啲魚絲咧就唔會勾到呢個嘅螺旋槳啊。咁所以佢哋咧係特別為釣魚嘅嚟設計嘅喎嚇。嗱，咁當然啦，你話呢啲釣魚船唔需要好多嘅設備，最緊要咧就係話釣魚嘅地方要夠多。咁所以你見到個船頭咧一個好闊嘅空間，咁所以咧有啲人咧係喺船頭呢度釣魚啦。咁你哋會話釣魚咁長嘅時間有冇廁所㗎？咁大隻嘅船做個廁所唔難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有個廁所嘅空間啦。咁如果你話暈船浪嘅話咧，呢度嗰個都好多嘅地方可以攤頭嘅喎。咁呢度個廁所可以咧係解決人有三急嘅問題啦。OK， 嗱冇乜嘢特別可以同大家介紹下，因為呢啲船嘅設計唔係講設計有幾咁豪華，唔需要㗎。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外邊嘅空間咧係要夠廣闊，令到咧可以釣魚嘅地方咧係會盡量多嘅啫。嗱，呢一間公司做啲乜嘢嘅咧？呢一間公司咧專係做無人駕駛嘅系統啊！咁即係話你第時有機會係唔使揸住隻船咧，隻船會自己去航行，同埋咧佢同你執行多啲嘅任務啊！嗱，香港有呢個系統㗎，佢哋有啲嘅垃圾嘅船就喺度巡航緊喺個維港嗰度，就係靠佢哋嘅無人嘅系統揸住個手機 Apps， 咁然後咧就會係可以隻船咧係會係喺嗰度清除啲垃圾。喂，幾好啊！有慳人力係嘛？咁所以呢一套嘅系統係邊個做㗎？就係呢一間公司做。呢一間嘅歐卡智博啊，咁就係話點解我會同佢介紹一下咧？因為咧佢哋曾經上過我哋嘅 Powerboat Level 2嘅堂啊，咁所以佢哋就會知道原來咧其實上我哋嘅課程認識咗我哋。今次我咁啱嚟到呢度咧，不如我又介紹下呢個咁先進嘅系統，等大家咧都認識一下，好嗎？OK。